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哋都鍾意聽我嘅故事，記得幫手撳個訂閱掣啊！咁樣你哋每個星期就可以收聽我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啊，我要爆炸了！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好嬲、好難過、好煩躁嘅時候，成個人都會變得好沮喪、好悶悶不樂，仲好情緒化添啊！今日我哋呢個主角佢遇到同樣嘅問題呀，等我哋一齊睇下佢發生咩事啦。芭芭拉今日嘅心情真係好差啊！不如我哋一齊問下，關心下佢發生咩事啦。芭芭拉，你係咪好唔開心啊？我冇啊。雖然佢係咁講，但係其實啦，佢心情真係有啲差㗎。今朝一早開始就發生咗好多嘢，影響到佢心情。例如，佢朝早起身換好晒衫，諗住着襪嘅時候，佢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一樣嘅襪着。去到食午餐嘅時候，佢竟然發現佢個碟上面有一粒好奇怪嘅豌豆。佢唔鍾意啊！出咗門口之後，芭芭拉俾咗個小挑戰自己，佢想嘗試下行呢條石磚路嘅時候唔好踩到啲石磚縫。佢好努力嘗試啊，但係點樣都唔成功。去到公園嘅時候，佢啲朋友全部都喺公園度玩緊啊。瑪莎同奧多見到芭芭拉，佢哋都一齊話：芭芭拉，我哋一齊玩啦！但係芭芭拉一啲都唔想玩，佢買完杯雪糕，自己耷低頭，一直咁樣就行走咗嘞。芭芭拉之前都試過心情唔好，佢會生氣，會抱怨，會沮喪，會煩躁，但係今日唔一樣啊！佢今日個感覺就好似有100種壞心情全部包圍住佢咁樣。所以當又有另一樣更加糟糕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芭芭拉嘅情緒徹底咁樣爆發啦！芭芭拉好大聲咁嗌咗出嚟，之後爆爆拉就突然間出現咗啦。佢籠罩住喺芭芭拉個頭頂上面。其他小朋友望到爆爆拉嘅出現，佢哋都覺得好奇怪啊！個個都問：究竟芭芭拉發生乜嘢事啊？冇人知道啊！爆爆拉喺空中盤旋，佢又厚又重，就好似一團嬲緊嘅果凍咁啊！奧多佢見到芭芭拉咁，於是佢行上前，想關心下佢。你幾好嘛？但係爆爆拉扁起個嘴，唔想講嘢。所以令到芭芭拉都唔想開口講嘢。於是瑪莎又行上前，想關心下芭芭拉。佢話：不如我俾個擁抱你啊！但係爆爆拉佢唔接受擁抱，所以芭芭拉都接受唔到。芭芭拉甚至完全唔想要小朋友送俾佢嘅雪糕，真係好奇怪啊！點解會咁㗎？爆爆拉越生越大，越生越大，好快佢就包圍住芭芭拉。芭芭拉而家唯一可以見到同感受到嘅，就淨係得返爆爆拉啦。佢喺度揮動拳頭，大聲咁嗌，但係爆爆拉一啲都唔喐啊！
芭芭拉心入邊諗：如果我永遠都要困住喺度，咁點算啊？於是芭芭拉就不停咁試唔同嘅方法。佢又試過同爆爆拉講：俾我走啊！但係爆爆拉又會跟住去講：俾我走喎！芭芭拉大叫：啊！爆爆拉又會跟住大叫：哦！芭芭拉大叫：笨蛋！爆爆拉亦都會跟住大叫：笨蛋！呢個時候，芭芭拉忍唔住嘻嘻咁樣笑咗出嚟。芭芭拉同爆爆拉講：你唔好學我講嘢啦！但係爆爆拉就話啦：唔得啊，因為我係你嘅情緒，係你製造我出嚟噶。吓？係我製造你出嚟？爆爆拉話：係啊。當你覺得好沮喪、好生氣又難過嘅時候，我就會出現喺呢度噶啦。芭芭拉回想一下，今日發生唔同嘅事情，都確實令到佢有啲唔開心。然後佢諗咗一諗，佢就問：咁樣，如果我可以將你製造出嚟，咁我都可以令你消失？爆爆拉話：梗係可以啦，一切都係由你控制嘅咋。於是芭芭拉深呼吸一口氣，然後就將爆爆拉壓扁啦。爆爆拉越變越細，越變越細，細到佢可以企喺芭芭拉嘅手掌上邊。拜拜，你呢個奇怪嘅小東西。哦，你唔好擔心，當你有生氣、唔開心嘅時候，我會再出現噶。跟住，啪一聲，爆爆拉就完全消失咗啦。之後，芭芭拉見到佢班好朋友喺一邊等緊佢。瑪莎佢問：芭芭拉，你幾好嘛？芭芭拉同佢班朋友講：頭先我製造咗一個好大好大嘅爆爆拉出嚟，但係而家我個人冇咁煩躁，佢消失咗啦。我而家可以接受你哋嘅關心、擁抱同埋雪糕啊！芭芭拉同朋友一齊返到去公園嗰度玩，佢肯定今日爆爆拉唔會再出現噶啦。你哋話係咪呀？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講完啦。你哋又有冇試過好似芭芭拉一樣，突然間出現咗隻爆爆拉出嚟呢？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會出現壞情緒，呢一樣係好正常嘅事嚟噶。最緊要我哋要學識點樣去處理情緒。下次當我哋有壞情緒嘅時候，我哋不妨試下深呼吸，唞大氣，或者試下數數，由1數到10，俾自己冷靜下，再嘗試用嘴巴慢慢講出嚟，講返俾爸爸媽媽聽你嘅感受，咁樣大家都會舒服好多噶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